好啦，而家咧就刺繡好呢一個刺繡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教大家咧，因為佢喺個材料包裏邊咧，佢會有一個表框可以俾你裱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教你點樣去裱啦。咁第一咧就我哋拆咗佢落嚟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咧見面到呢度咧有4個角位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咁樣用個燙斗燙一燙條邊出嚟先，4邊都係咁樣燙嘅。好啦，就係咁樣4邊咧，我哋咧燙斗燙一燙佢先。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呢一個架出嚟啦。嗱，佢有2塊板嘅，一塊咧係薄嘅，一塊咧係厚嘅。厚呢塊咧，我哋咧係將會咧墊喺個底度嘅之後，咁而呢一塊咧，我哋就將佢托住塊布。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用線啦。咁我哋會用一隻咧係叫 quilting 線，咁佢咧就係會比較上韌啲嘅，即係你咁樣拉咧，佢都係唔會斷嘅呢隻線。咁好啦，我哋度一度，大約係8倍呢一個嘅距離啦。好啦，綁個結，個結咧我哋大嗰啲嘅，轉幾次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用呢個咧，就需要嘅工具咧，就要有鉸剪啦，一支粗啲嘅針啦，一支幼啲嘅針啦，同埋一個咧係韌啲嘅線嘅。呢個線咧係嗱，你咁樣拉咧，佢都唔會斷嘅，咁就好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咧，咁我哋咧用呢個線咧，我哋咧就會度呢一個大約8倍嘅距離線。好啦，穿針咧，我哋翹呢個線咧就翹多幾個啦，就等佢個 knot 咧係大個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開始，咁我哋將塊板咧就擺喺呢個嘅刺繡布後邊啦，咁就由中間開始上嚟，喺個底度上嚟㗎。好啦，過對面咧，我哋都係由個底度上嚟。OK， 翻轉頭大約1 cm 度，翻轉頭1 cm 度。好啦，過對面，咁大約咧係呢一條線嘅2 cm 度距離。跟住又係翻轉頭1 cm。而家我哋做緊呢一個咧係 herringbone stitch。好啦，呢度距離大約2 cm 度，跟住翻轉頭1 cm， 過對面2 cm， 全部嗱上嚟嘅時候有一個底個布嘅底嗰度上嚟㗎，翻轉頭過對面，翻轉頭過對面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做到咧，去個紙板嘅邊呢個位置嘅啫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就會利用一支粗嘅針，好啦，放平佢之後咧，拉緊佢，一路順住個次序，一個一個咁樣拉，由
中間開始拉翻過去。咁個目的咧就係要令到咧個面嗰個布咧係要拉到緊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喺度收針啦。咁我哋就完成一邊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可以咧連續做4-5針個細針咧，咁佢就會可以收咗針㗎啦。嗱，記住一定要用一隻線咧係好韌嘅，個韌性好高嘅。你咁樣拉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斷咧先得。呢個線咧，我哋係用緊呢一隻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係剪咗佢啦。係，跟住我哋就做第二邊啦。好啦，又係底上啦，過對面2 cm 嘅距離上嚟啦，翻轉頭1 cm， 2 cm 距離上嚟，翻轉頭1 cm。好啦，又係去到個紙板個邊呢度咧，我哋就停㗎啦。好啦，又係順序一個一個咁拉條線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又係做4-5針啦。嗱，每一針你都拉緊佢咧，咁佢就會好實㗎啦。好啦，你望下個面，咁好啦。而家我哋做完呢邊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就做另外一邊啦，另外一個方向啦。
記住咧，每一次咧都係由中間開始做一個方向，之後再做另外一個方向。因為你咁樣做咧，先可以唔會將塊布咧扯埋一邊。因為如果你由呢一個方向一路路咁樣做嘅話咧，其實好容易咧將塊布咧係扯到歪咗嘅。咁所以每一次咧，我哋都係由中間開始嘅。好啦，去到呢度邊就 OK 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做旁邊嗰條啦。好啦，再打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啦，就將佢咧擺落去啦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佢係我哋俾你掛嘅，跟住擺埋個底落去。
咁就完成咗個繡球花刺繡啦。